憶兩星期之期已經到啦，腳狀態如何？幾時歸隊？好似我26號物理治療，再做下先咯。大家其實唔使急啊嘅話，喂屌你唔係咩偷懶唔跑，其實我好撚想跑。你傷啊嘛？係啊，過往咧就係好翻啲咧，就即刻去踢波。又傷翻啊嘛，唔得啊！就冇好過。賀歲波之後，即係我又傷翻，大半年冇做運動添啦。跟住我就係上年大半年冇做運動，但係又真係養傷，然後去到我真係呢1-2個月，我咪去咗跑嘅，同埋我又踢翻少少波啦。咦，得翻咯，即係就係要唞唞長啊，同埋要 keep 住做物理治療咯。講真，你見到 JFRT 咁撚多嘢索，撲街，你都索咗少少啦。好索定冇啊？我0樣嘢索，本身係你嘅嗰啲嘢，冇啊，冇晒啦。而家最大嘅廣告啊、sponsor 啊，全部追撚住 JFRT 嚟咁撚大喎！錶啊、鞋啊、衫啊、襪啊，你睇下個跑會幾撚勁先啦。但係我發覺咧，你朝早咁樣去跑步，啲時間同埋精神係好好，因為我發覺啊，即係而家都30零歲啦嘛，我冇做運動嗰大半年咧，真係個身體同埋個樣咧係會極殘。一做翻運動咧，呢2個月，真係其實個氣息殘地喎。我今日已經好咗啦，係咪？今日已經好咗啲啦，因為可能呢2日我跑完步，唔知點解有少少作病、攝親咁樣。屌你啊！但係我唔係真係病嘅，你明唔明我意思？明。係啊，係啦，咪師傅嗰啲啦。係啊，跟住所以我真係有得跟就真係想跟住一齊跑，同埋咧我發覺嗰日一齊跑科學園咧，哇！嗰個勁好撚靚，然後又舒服，一條直路來回。佢哋話係好跑過荃灣啊！我明呢壇嘢㗎，因為跑咗一次渣馬啊嘛，嗰個風景啊，嗰啲角度咧，就係你冇用咁樣嘅跑步速度去咁樣欣賞過咧，你就係唔會了解咯。其實我就覺得啊，好似幾過癮喎咁樣。你有冇睇過強風吹拂啊？冇。關於每年日本咪有啲大學咧，咩雙筋逆轉啊，唔知10幾條友跑一個好長嘅距離接力賽嘅咁樣，好撚好睇啊！嗰套嘢啊，修又有講，街屌你去全部都係跟住我尾巴走。佢又有睇，佢抄你㗎啦，講真一定係乜都抄，暗馬底係咁追撚爆你啲嘢。強風吹拂，一開波睇佢又話又睇，真係由狗都係狗，咩收你皮，做咗幾年屌你老，突然間收你。等陣先，今晚收你皮嗱，呢個好似佢都來典故喎。佢好似都來嘅，不過唔同方向。唔同方向嘅，呢個唔關事。跟住做自己又做自己呢下，係啊，執迷不悟都跟。你已經唔講嘢啦嗰陣。真係我費事。你交俾啲細嘅。真係交俾啲細去處理啦。仲講啊？執迷不悟係點咧？即係喺度話咩？我做自己，跟住人哋又唔明嗰啲，真係成日喺度跟撚住晒。遲啲跑翻步啊！跑翻步就跟住佢跑。跑翻步叫佢跟你啊！跟唔到。我跟唔到啊！我而家想入 D 啊，競步級純粹競步加3，睇下望到比叔個尾咁就都 OK。哇！黐撚線，米爺係 A 組，我心諗下，點解你咁跑得？米爺喺佢乜都未操之前，佢都係跑步料嚟㗎。跟住梁少又係 A 組，梁少就上年開始訓練㗎，練咗幾個月，但係佢又係跑下傷咗，所以喺渣馬嗰期就同我一齊勁慢，之後而家好翻就 OK。我就跟住 B 咯，我覺得 B 係我上次跑完又唔會好攰，但係啱啱好勁精神，形容我米爺。我一見到米爺跑姿，我咪話，八字腳喎米爺，擘大個腿咁跑喎。唔係米爺盤骨外翻啊嘛。哦，咁冇計啦。哇！但係都跑到 A 組好撚勁。米爺其實係好屈機啊，根本身就係同正常人有別。Legend 咯，大家喺度笑佢啲跑姿啊，喺度好似擘開對腳啊又成咁咯，佢合唔埋㗎佢，耳膜又穿咗個窿啊，嗰個好細嘅窿，個膜仲喺度嘅，但係其實佢應該係有少少弱聽嘅入邊係，所以咧佢講嘢係好大聲嘅，佢成個構造好屈機㗎，戰選人類嚟㗎嘛。佢跑步嘅時候，我有諗起老虎狗，但係佢係一隻好快嘅老虎狗。
執行教練手把手教你用加文手錶。唔係，老實講，我而家自從收咗呢個加文手錶 set up 完之後咧，我冇離開過我隻手超過10分鐘。我瞓覺都戴住。我而家喺度苦惱緊，因為我早排先買咗最新嗰隻 Apple Watch，佢突然間阿教練就送咗隻加文錶俾我。我今日出門嘅時候諗住兩邊就戴晒錶㗎啦。你可以買翻個 Apple Watch。我係唔會買 Apple Watch，最大嘅用途咧就係得個八達通啫。加文係冇發仔啫嘛。有陣時我會貪方便咧 ，Apple Watch 一嘢嘟上咧就勁快手。我而家係諗到2隻手錶都戴晒喺手，左青龍右白虎。冇錯，但係好似有啲騎啊而家。誇咗咯，即係你本身已經係有叮叮噹噹有條珠鏈喺度啊，有成你一邊好撚多嘢，手好撚多嘢，條嘢，即係唔使操尖啊！平時行路咧已經操緊個前臂啊！好，喂，教練喺度講嘢啊，拎翻出嚟俾含。教練拎翻出嚟。我覺得你唔好再喺度偏袒含師傅啦。佢係含師傅呢條友唔值得你去偏幫佢㗎。我覺得你唔需要啊。含師傅係值得咁多㗎咋。佢一係唔到，一係遲到。二嚟咧就係遲到冇協議呢個，真係啊呢個先係仆街死罪。嗰陣時我哋全場啲人喺度已經屌鳩柒佢㗎啦。我哋已經係屌撚到佢塊面窿窿地㗎啦。佢已經開始係有少少閪冧㗎啦個樣，開始有少少老收咁嘅樣㗎啦。總之我哋而家盡量唔好喺佢面前提個錶啊嗰啲嘢咯。一提佢即閪，仲要我哋係睇得穿佢㗎嘛。我哋太了解佢啦，佢內心係好撚想要㗎。佢頭先咪就係 cut 鳩我哋先咯。我懷疑就係因為呢壇嘢啊。仆街，蘇大哥，你唔好再喺度偏幫佢啦，只能夠講。蘇大哥，一係你私人買翻隻俾佢啦咁。你私人買隻俾佢，佢仲撚嬲我話俾你聽。你而家當佢係咩啊？佢話咗唔要就唔要，你揀俾佢，你真係你當咩啊？施捨我而家，佢會係咁樣咯。好佢啦，我覺得佢會開心。佢口講可能就唔要，跟住但係如果你話含師傅話聽，含師傅，我私人買俾你，呢個仲要高級過佢哋嗰幾隻。我求下你同要我同款，佢會開心。師傅阿修有講啊，怕撚咗佢啊！你咁在意佢嘅情感嘅話，咁驚佢冇呢個唔開心嘅話，直接私人買一個俾佢啦。如果你買一個俾佢，到我唔開心啦，修大哥。仆街你！如果你買一隻真過我哋嘅，仲要靚過我哋嘅咧，我都唔開心噶啦。咁好難搞啦！我跑得咁撚辛苦，你開翻個記錄俾大家睇。唔係呢個佢私人啫嘛，個人偏愛含師傅咁去私人買，你又關你撚事啊？你又唔開心？你私人買即係你唔好俾我知。黐孖筋咁有醋意嘅。其實我都有少少怕暈咗含師傅啊！而家呢條友講真，佢真係有少少成個女人咁樣。哦，太口不對心。好撚棘㗎呢條友，作為男士，我哋唔需要咁樣噶嘛。係咪先？你又唔係女，做乜要去猜度你啫？所以依家唔係好想理佢啊！呢條友。好啊，老實講，我同女相處我係還好嘅，因為我真係我完全唔理佢，我佢講乜我就照跟㗎啦。咁你正路就係要咁啊嘛。係啊，咁我唔會諗佢你底嗰層係乜嘢咯。佢就係想你諗啊。唔係，就算你 feel 到都好，但係我都唔會特登去諗咯。我知道佢可能未必係真實內心係想咁做嘅，但係佢既然口講嘅話，咁你咁講我咁做咯。咁係好嘅。真屌你閪得！你當翻佢一個男，佢又唔係你條女，係咪先？條女就話你要俾多啲心機去研究下啫。跟住佢話：佢唔開心啊！你講嘅啫喎，咁你下次講清楚啲咯。你知佢唔開心會唔翻工？翻唔翻工呢嘢同心情又唔係幾關事嘅。自律性啦，屌！公道講，含師傅係工作上係 OK，即係你叫佢做佢會做嘅。呢樣嘢佢唔會傲嬌嘅。其他嘢傲嬌啦，有責任感嘅都。因為經歷過影寫真呢壇嘢，我知佢呢個人就係好撚傲嬌㗎。我同佢相處4個月啦，我怕暈咗佢㗎啦。下集蘑菇幾時出？你問翻含女士啊，我哋呢扎人係冇權過問佢㗎。唔係冇所謂啦，呢啲，因為我哋經歷完啊嘛。你出咯，你出就出，你出就出咯。你 feel free 啦，你中意出就出啦，係咪？我哋健身條片佢都未能出啦，屌！係喎，你記錄晒全個過程。而家佢自己都變翻肥仔啦，一個輪迴咗啦已經。佢都變得翻幾快嘅。你係咪都覺得佢漲翻啊？有冇啊？漲翻，佢個肚都明顯啦，面就好似還好未去到嘅。某啲角度睇都仲有啲瘦嘅，因為我哋教練都想我哋 keep 住個身形，咁佢都有 keep 住問我哋會唔會過嚟操下嘢，咁我都會去嘅。吳師傅似係唔想去㗎啦。OK 嘅，佢有 quota 嘅，我覺得後生你幾年。但係佢身體年齡已經老過我啦。真係。哇！你上次已經謙虛咗喎，因為我有去翻阿井 Sir 度之後睇翻。偷睇我身體年齡。唔係，因為我有 check，跟住佢話啊米師傅，你好似17喎。17歲啊，身體年齡而家，屌你我幼嚟㗎。即係未操之前啦。我4個月之前去度嘅時候咧，我身體年齡咧係好似
似36歲啦，而家我17最歲。 update 係17，好撚恐怖啊！呢條友，我後生2-3年咁樣咯。我悠悠嚟，廿尾咯。我哋講下 JFRT 啦，今日係第10日啦。其實我係幾 appreciate 蘇大哥佢呢一個舉動啊，因為佢呢條友咧，其實佢搞呢個跑步，佢好明顯就係有少少硬推我哋㗎，因為佢自己係一個陪跑嘅角色嚟㗎，就純粹係。即係每次其實佢同我哋訓練咧，佢之前佢就佢就早一日啊。佢自己已經係跑咗佢自己要跑嘅數先㗎，跟住佢過嚟係純粹係 gather 我哋，去揀一組咧嚟陪跑，去幫撚住佢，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值得去 respect 啊！佢係呢個執行教練只能夠佢非常係盡責。幾個有安排我哋嗰啲課表啦，然之後嚟緊3月15號跑呢個 Giga Sport，有冇手足係參加咗3月15號大美督 Giga Sport 嘅10公里賽啊？有你哋車尾燈都見唔到啊！經歷咗10日嘅訓練之後，係好明顯 feel 到大家都進步咗嘅。我今日跑撚咗我人生最撚長嘅長度，跑咗12K，用時係1個小時10分鐘。跟住我就睇翻10K 用咗幾多咧，都係57分鐘啫。然之後好撚可惜，一翻到嚟蘇大哥即刻屌鳩我，你搞乜撚嘢？點解得你一個？你搞乜撚嘢？因為我哋個 JFRT 咧都幾着重呢個團隊嘅，佢見你自己一個標咗上嚟之後咧，正路係會屌嘅。其實我係跟住個課表跑完，我隻標咧就話俾我知，你今日個課表已經完成咗㗎啦。係嘅咁我冇停啫，因為我見距離我哋起點嗰個位咧，大概爭1K 到啦，我就選擇爆埋佢。其實攞嚟自己爽啫。跟住咧一翻到終點嘅時候，蘇大哥即刻你搞乜撚嘢？我哭撚咗，我跑得咁撚辛苦，你竟然屌鳩我咁撚勤力嚇，我做突咗，你又屌我，嗰啲做得唔足嗰啲又唔屌。真係喎，跑快少少你又撲我，跑多1K 你又撲我，我元祖成員嚟㗎，創始成員啊，真係。你尊重少少啊！文維師傅係完成咗佢本身嗰個課程嘅，只不過我跑多咗啫。因為呢個嘢咧，執行教練已經再三提點咗㗎啦，唔係爆盡就係代表好。你當我係嗰啲初生小狗啦，你直情係紙娃娃級數啊！我翻到嚟嘅時候咧，差唔多最後1K 啦嘛得翻。其實我哋有權行路翻嚟噶嘛，跟住我見到前邊係 N 9喎，咁佢係 B 組定 B 加組啊嘛，咁我想追佢啦嘛，咁我咪追佢咯。佢就係就好有想追人嗰個意，我唔知跑步就係要同人哋鬥，跑步從來都唔係同自己鬥啊！我話俾大家聽，係你要同人贏哋鬥，緊咗人㗎，你仲鬥乜撚啫？就係要贏多少少啊！再喺度踐踏人啦！喂，我跑多你，我仲要而家快過你啊！拜拜咁我樣。唔撚係咁樣喎，我冇咁樣你呢嘅喎。個行動咪就係咁樣咯，人哋唔撚同你同組，你追乜鳩？真係啊！本身你已經早起步，跟住又跑遠咗㗎啦，嚇你留翻少少薄面俾人啦。唔係咁，我都係激發咗 N 9啊嘛。你又係扯爆人咯，就係因為佢見到我跑過去啊嘛，跟住佢又加速喎，最後我同佢一齊狂奔最後100米咯。但係雖然咁樣講啦，係好玩嘅周不時咁樣爆一爆咧都爽嘅，突破咗極限啫。係但係你長期爆就未必好嘅。其實係好玩嘅，我覺得跑步個人係健康咗，我個續航能力咧長咗好多啊！而家今朝8點半起身，我到而家都仲少少精神。你開台前佢就好撚句好撚句，你精神咧就肯定唔關你咩早起身可能啱啱跑步事啊飲咗。少少嘢啊你，飲咗罐 Monster 啫，我屌你！一開始上電啊唔關你事啊！即係如果唔係有呢壇咁嘅嘢咧，周大哥喺度 push 成日都喺度有啲利誘啊，唔係威逼嘅威逼就。冇嘅。係啦，佢係有嗰啲 sponsor 嗰啲利誘啊，嗱邊個準時啊，邊個有嘢索咁樣咧出席率。如果冇呢啲，其實我就有機會係通常都係會 NA 多嘅。咁但係因為有個咁樣嘅人喺度 push 咧，即係變相令到做運動個頻率多咗啊！我自己係想做，不過懶底，冇人 push 嘅時候冇人叫咧，唉算啦唔做，就係出唔到門口嗰一下咯。我哋係冇乜人有呢個自律能力㗎嘛。而家有個咁樣嘅教練喺度 push 咧，係非常之好嘅。我係希望呢一單嘢係可以長期 run 落去咯。即係雖然話就話，因為有好多人誤會啊，亞修係會長啊，澄清一下先。亞修純粹佢個職務咧係執行教練，講係會長咧其實另有其人嘅。會長係松大家哥，即係我哋冇咗會長咧，都未必會散，但係冇咗執行教練咧，係就一定就一散鳩㗎定收皮。佢嗰個職級佢排第3㗎咋，會長第1啦，總教練第2啦，然之後執行教練先係排到第3㗎咋。但係佢係一腳踢所有嘢㗎，佢所有嘢都要問過總教練先啦，跟住再徵同咗會長嘅同意。其實佢係一個少少工具人嘅級數嚟嘅，但係我係好 respect 佢做呢一樣嘢咯。我唔想我哋呢個工會有解散嘅一日，我哋可唔可以壯大佢？而家已經越嚟越大。係啊我係原本唔知5個6個人
有10幾個啊，每次。因為我今日喺 Flash 度見到個 post 咧，有冇機會我哋將呢個 JFRT 全港化？最後我哋出件跑衣，跟住去到渣馬嘅時候咧，一片 JFRT 跑衣海，騎劫埋佢渣馬。你係中意呢啲咁威嘅嘢啊？遊學收中意，我只能夠講到呢度。遊學收中意，我都 enjoy，但係遊學收老師就係中意咁揚，就係中意咁高調，咁高排場，型咯。咩啊？威啊嘛，搭馬咯，搞咁多嘢就係想咁啫嘛。你同唔同意，收大哥？唔係，原來我哋跑去嗰個目標，突然間變到好宏大。我哋個目標好遠大㗎。屌你原本一開頭係純粹為健康，我哋都有㗎，我哋都真係有啲手足咧係因為受到我哋影響，佢係自己都有走去跑步㗎，跟住再踢翻我哋㗎。所以我哋係做緊一件好事啊！幾時跑嚟屯元天啊？想栽，暫時頂盡喺荃灣跑到深井啫，未去到屯門住。希望有一日可以由荃灣直接跑到去屯門啦。因為荃灣去屯門咧坐車咧，好似4個字就到㗎啦。行嘅話要4個鐘咯，跑就減一半咯，可能半馬嚟㗎咯都。18.2K 啊，差唔多半馬㗎咯。哦，咁其實都可以㗎喎。我懷疑而家我哋到達跑完會腳痛啫。我今日都跑12K 啦，老友。有權認真。你跑到深井之後咧，繼續跑就到。平時就係最遠就跑到去呢度。跑到嘉頓，係我哋跑到去嘉頓。一經過勁大陣勁香麵包味。我哋上次跑到去呢個深井陳記燒鵝㗎啦，之前去過嗰個位燒嘢食啊，呢個大欖嗰位咧，呢度有得燒嘢食嘅呢個。哇！有冇機會我哋揾日跑入去燒烤啊？爽㗎喎，其實入到去坐低俾錢就開燒㗎啦。可能乜都唔使帶，湊住燒咯，可能要。唔係食飯都係湊住食嘅。係冇所謂啦。請燒烤都唔得，下次揾人真係有邊個新仔加入請我哋燒烤啊！趁而家冬天尾水4公里啫，如果跑到去呢度係，當我哋全員都可以跑到呢個距離嘅時候，可能就可以咯。俾叔行入去咪得咯。行我哋開定個路，我哋偷住個路。見到係行係要幾耐㗎？招定啲嘢食，俾叔嚟到坐低有得食。執行教練點睇呢單？我哋揾日大家全員都有呢個體能啦，由荃灣開跑撚到去大欖燒烤場，直接坐低燒烤，燒完再跑翻返。燒完坐車翻屋企啦，冇搞咁多嘢啦，屌你食飽咗點跑啊？我哋一定要揀夜晚跑，夜晚跑完入去燒烤就最撚爽。教練話嗱，完咗3月15號咧，我哋再 set 下一個目標。好，期待下一個目標係點樣？我已經好期待3月15號啦。輕鬆啦，屌10K，真係10K，而家對我嚟講係有少少輕鬆，毫無挑戰，除非你話有時間目標，就會有多啲挑戰。其實55分我有信心嘅，而家係，因為而家執行教練話想我哋追53，我覺得呢個係有少少難嘅，但係55我覺得追到。我覺得53可以，因為你比賽嘅時候可能又有啲腎上腺素啊，你就應該爆到佢嘅。同埋因為你而家跑55你都未爆㗎嘛，我想50啊，我要追50。你咁撚啲。Uncle Bay 咧就話3月15號咧直接大尾篤燒，跑完就大尾篤燒啊！有啲搞頭。BBQ 有冇得拗埋 sponsor？一跑到終點已經係有齊晒所有啦啦隊咯。耶！爽，個場面幾滑稽先得㗎，幾好睇啊成單嘢。燒埋俾你添，一埋到去就食個雞翼先。呢啲係交翻俾我哋嘅執行教練做啦。咁肉酸嘅嘢我哋唔做㗎嘛。拗嘢呢啲我哋唔做，我哋提出個建議啫。落手做嗰個我哋交翻俾執行教練啦。今日執行教練咧啱啱喺個 group 度講，佢留意到音樂耶穌啊，阿水佢嗰個心率係跑步係 keep 住喺180嘅。就話佢係心臟準備爆炸嗰啲感覺，但係我自己睇咧，其實我都有170嘅喎，好啲就160，但係我出力多少少係有170嘅喎，我係咪都唔係好健康啊？還好，但係180好似真係有啲誇喎，好唔合理喎，因為你會有 cool down 嘅時間㗎嘛，即係 cool down 嗰時都拉唔低落嚟就大鑊。我唔知係你最高170幾定係平均170幾嘅，你諗下1分鐘180下喎，我以前靜止心率咧最低可以去到40幾嘅，40幾好撚勁喎。嗰啲係運動員心跳啦，叫做。即係老人家心跳。我淨係會話係運動員心跳啫，即係代表你心臟好健康。反而我而家又操 gym 啦，又跑步咧，我個靜態心率都係 keep 住喺70左右。我都係。係咪都係廢啊咁樣？唔好帶太緊都關事啊，會唔準啊。如果真係平均170 up 就要小心咯。4X 次鳩啊！係啊，佢真係啊，佢跟住嗰陣時我係戴 Apple Watch 噶嘛，佢就話我心跳太撚慢啦，因為嗰時我都好撚頂級運動員級數咯。係啊。
我嗰陣時都好但係未必喺你身上發生咯。啦，好多嘢可以玩啊！屌佢又喺度睇下你睡眠質素咧，好撚過人。冇辦法，執行教練俾咗隻錶我哋咧，我就要戴住瞓，因為我平時瞓覺係唔戴錶嘅，而家就要戴啦。氣撚咗隻 Apple 啲 Watch。新玩具咧，就想即係機不離手咁樣嗰啲咧，好容易。自我介紹先，係你哋。大家好，我係阿豪啊。 Hello，我係阿修啊。Hello，我係許賢啊。今日跑咗7 K 今日我嘅心率係83度啦，嘅，90分度咯。傾咩啊？唔知啊，我哋聽朝早課喎。所以我都冇諗住話留好耐嘅。但我想問，即係你哋聽日嘅早課係播幾號嘅比賽話？10號。10號。你哋有冇 target 嘅？有啊，我全部 set 晒 target 俾佢哋。而家 B 組嘅話應該70零分鐘，因為豪哥其實明明揸馬跑咗11㗎嘛，但係跟住佢一路好飄忽㗎。佢同米少係毫無紀律㗎，好差㗎，即係完全當我哋臭死㗎。佢有佢自己跑，聽住歌啊，好似嗰啲臭屁鞋，唱歌啊，同屋企人去酒樓食飯，戴住啲耳機嗰啲仆街仔啊，之後就係戴住耳機同我哋一齊跑步。要休息慢跑嘅時候又爆啊，係啊，好差。因為我哋 A 組梁少嗰啲都係好勁。米少其實都勁，米少都勁米少嗰種係一種癲狗式，即係佢似娃娃控制唔到嘅，同埋佢見到人就追㗎啦。即係佢大家唔同組啦，人哋組翻緊去啦，佢就唔知點解要追人嘅。早2日我哋無啦啦追 Ernest 黐線嘅，嗰堂係炒晒嘅，即係唔同組嘅人，佢同 Ernest 一齊翻嚟，你又同邊個一齊翻嚟啊？我自己翻嚟。你個個都錯晒嘅啲組，完全毫無軍紀嘅呢班人係。米少係好差，但係佢有癲狗嘅 energy。阿修會有啲 brief 㗎嘛，即係會講下點樣操個心率啊，即係要慢跑啲啊。跟住之後，米少就會喺側邊一路講，一定要同人鬥，一定要鬥嘅心㗎。佢講繼續講，大家喺度聽緊佢講，要鬥嘅心。琴日應該係我1個月嚟我最開心嘅，因為琴日我而家直接用個 app 打啲課表落隻錶度啊嘛。哇！我真係估唔到得豪哥同埋米少，咪就係最冇紀律嗰兩個咯，即係得呢兩個人冇做啫，全部去晒做。我冇錶啊！而家做。即係佢哋有錶嘅人全部去晒落去跑 easy， 連床哥都去咗跑 easy，咁我又好有滿足感，即係覺得大家開始上頭啦。跑步咧其實係我自己嘅體驗咧，係1個月到上癮嘅，頭1個月咧就未嘅，多巴胺乜柒嗰啲咧未嘅。我嗰個 running team 講緊嘅冇紀律咧，係我跑快咗10秒已經好過分㗎啦。哇！即係我問跑快咗10秒有冇問題啊？梗係有啦。咁蝦啊！跟住我就又真係有喎，但係豪哥係誇張我咁。誇張㗎，叫佢唔好爬頭。我聽日俾個新 task 佢，我聽日 B 組佢大，反其道而行，俾啲責任佢。你亂快亂慢咧，你成組人俾你拖累啊嘛。俾曳啲嗰啲做班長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少一個老師都試過，冇意思嘅。點解冇意思嘅？個班會去到另一個境界。我哋本身係3組嘅啫 ，A 組、B 組同 C 組。咁 C 組就得比叔一個嘅啫。朱文都有嚟咗一堂，之後就話唞下，跟住就冇咗嚟啦。佢教書啊嘛。係同埋因為我而家把持嗰個準則係我唔會邀請人㗎。你哋揾我，你哋揾我就 send 時間、日子、地點俾你㗎啦。你嚟啊嚟唔嚟吧撚就。我而家個打法係咁，因為我哋工會福利太好啊，即係我吊高嚟賣啊，就本身3組嘅啫，慢慢就開始發現 B 組嗰個實力開始有啲差距，就開多咗個 B 加組。咁呢2條友咧就 keep 住飄來飄去，唔係佢嬲我上去㗎，成日都話：我今日 B 加，但係我今日 B 加，跟住又做唔到啦。跟住我話得啦，你乖乖地，成日同佢講，你留喺同一組唔代表你冇進步嘅，因為你同一組按住你嗰個實力都一路升緊級㗎嘛啲嘢。久唔久又上堂又係，但係我今日好 fit，我今日上 B 加，又考唔到，甩曬。但係我係有責任嘅，我覺得我唔應該縱容佢哋亂咁上咯。我而家唔會再俾佢哋亂上。啊，唔緊要咯 ，B 組我愛 D 組。B 組，但係你每次都覺得好渣咁喎 B 組。都唔係嘅，其實跑到一半就覺得唔想再跑，點解要跑咧？同埋每朝早起身都會咁樣諗。我覺得嗰個 NA 要24個鐘頭前，好似太多。即係你唔知嗰一日個瞓覺狀態係點㗎嘛？係啊。咩唔知啫？咁你早啲瞓咯。冇㗎，係唔知嘅喎。我哋好多人都係冇瞓跑咯，其實係。我補充，因為我要求佢哋如果要 NA 就要24個鐘頭前，譬如聽朝9點考啦，咁今朝9點前 NA 嘅，如果冇咧就當缺課啦。咁嗰啲福利嗰啲之後啲又奶㗎啦。缺課有懲罰嘅，冇獎賞咯，純粹。係啊，你就冇嗰隻標啦。佢唔係啊，佢好撚大鑊嘅。佢把口咧就話我針對佢，跟住咧米少把口咧就話我縱容佢。你話我幾難做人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佢係豆豆啊，熟人行嗰個豆。我哋個個有標，跟住佢坐埋一邊，哇，好撚落喎。冇啊，
仲喊緊啊，年輕人。係好慘啊，就廿鳩幾年仲講緊。因為我遲到，咁啱好咧嗰一堂係派發嗰啲標咁樣嘅，咁然之後就話咁有標嘅就過嚟我影張相咁樣，咁我咪行開咯，跟住我咪行過去專文隔離坐低咯，跟住專文就喺度話：喂，唔好咁啦，你過去啦，你 say 聲 sorry 咪得咯咁樣，跟住係咁講對唔住有幾難啫，咁跟住我就話唔使啦，唔使，我 OK 㗎 OK 嘅，佢哋影佢哋自己嘢，跟住咁我坐埋一邊，因為佢哋有人揸機拍嘢㗎嘛，跟住就無啦啦攞部 cam 對住我，就喺度叫我講啲感想咁樣。好角眼，你太唔開心。唔係，其實冇㗎，純粹係佢哋係咁煲大件事。我直頭話俾隻錶你㗎。唔需要啊，唔需要，真係唔需要。因為隻錶後尾，總之又係話俾我啦，我就話阿 Stone 啦，交俾阿 Stone 啦，又係咁話咩？喂，佢除咗隻錶啊，佢哋屈我平時戴錶，特登除咗隻錶啊，就喂佢想要啊，好想要啊，特登除埋隻錶。唉，而家你睇下兩手揈揈咁樣，好講呢啲。你使唔使交代一下點解你冇錶先？咪就係有嘅，咪就係嗰日遲咗到。唔係嚇，咁係咩啊？記得係再早一個禮拜嘅事，又係早課啦，10點咁樣。咁我9點零我就話肚痛，跟住我遲出。係咪9點零啊？唔記得啦。10點先講㗎。佢有個咩噴射飛航，食完早餐嘅時候，跟住聽咗2日先知噴射飛航。我同佢講噴射飛航啊，嗰個狀態係。我用過啦，肚痛呢招。用過咧，真係肚痛。我上個禮拜先用完。我得梁少啊，都係肚痛嘅。佢都係嚟到跑嘅時候，佢就話佢好肚痛。佢後尾就翻咗去 studio 度，佢又係噴射飛航。咁我嗰日就噴射飛航，然之後我係佢哋開始跑咗之後啦，我後裝嘅。咁但係佢哋就話我遲到，本來就已經係話冇咗獎品呢樣嘢㗎啦。跟住咧就話都係俾個機會你啦，下個星期你準時翻咧都得嘅。佢唔係9點幾講啊，我10點06分問 Where is Ted， 跟住然後你冇覆，跟住再打俾你，你就話噴射飛航㗎啦。首先第一個已經犯咗10點都冇講自己喺邊啦，然後問佢啦 ，WhatsApp 冇覆啦，跟住打俾佢。唔係因為我 WhatsApp 好早已經 view 㗎啦。跟住噴射飛航緊啦，佢話聲稱咁好啦，跟住然後咧10點49分就喺個 group 度問向緊邊個方向跑。係，我已經到咗海旁啦。應該遲咗1個，即係差唔多49分到啦咁樣。完咗之後，咁我都係交俾大佬話事啊，我就問床哥，咁佢仲有冇嗰個禮物啊？因為我哋講好咗呢幾課冇缺課，遲少少就俾你啦咁樣嘅。咁啊床哥就話唔俾，冇，真係冇。跟住佢就聽唔到床哥講。唔係佢，我係後尾走嘅時候先知嘅。係啦，跟住佢就覺得係我，跟住話喂你好針對啊，因為你好針對。因為喺我個試點當中啦，佢先係會長嚟嘅，但我唔知道原來床哥先係會長嚟咯。唔係佢冇人知啊。我唔要承擔呢啲嘢，所以我全部射晒俾佢。但係去到落決定嘅時候，就會請示成日勾住條棉褲嘅床哥，但係床哥就係會講1-2句起2個字，冇啦，會長話冇啦咁。床哥話 no 咁樣，冇唔俾啊，跟住我就冇啊，冇咁衰啦，跟住唔記得邊個求情定係我講啊咁啦，仲有一堂早課，怪錯，跟住嗰堂早課準時就搞掂啦，跟住去到我咧就 offer 呢個再到埋樓下咁樣啦，因為嗰日咧就唔係荃灣，嗰日係喺科學園跑，我就問有冇人接載啊，咁通常佢哋都唔好意思嘅，比叔就 mark 咗1比2含咁樣，係啊，當日去到荃灣接比叔啦，因為比叔上車之後，其實我本身咧就唔打算填㗎，佢話係含笑話。唔係啊，佢叫我填㗎。比叔唔似鳩吹喎，本來係類似話一齊 call 車，跟住就後尾就話一齊搭亞收車啦。跟住佢就話含笑話，覺得唔使客氣啊，唔使驚啊，咁咪照報咯咁啊。跟住我好啦，佢上咗車，含笑唔見人啦，打俾佢，佢話嗰件事直接我完全冇咗件事。但係前一日喺個 group 度係佢 mark 名嘅喎。佢嗰日類似10點幾咁 WhatsApp 我，跟住我就話報咯，跟住就我都完全唔記得係第2日啊，我鬧鐘冇 set。跟住佢仲話不如你揸嚟我樓下。哦好，咁我就再揸去到樓下再接佢。跟住所以咁樣先至 DQ 咗佢隻錶㗎。所以我係冇錶可合理啊。然後咧，其實嗰日因為床哥未翻啦，跟住阿 Stone 又唔喺度啦，咁其實仲有2隻錶喺度嘅。朱文就係咁話：你講 sorry，冇嗰下我你一聲 sorry 㗎啦，即係朱文係話你一聲 sorry 就俾你㗎啦，你講啦。佢話唔使，佢係咁話唔使。唔係因為嗰個知錯嘅心喺度啊。跟住阿 Ernest 就問佢話：你有冇 say sorry 啊？今朝見到人哋，跟住話睇片，因為我都唔記得有冇。Ernest 再話：咁你如果冇 say sorry，有冇做啲？係有冇呢下？有冇呢下？有冇噏下？跟住話睇片，嗰日直接係睡眼朦朧，換完衫落到樓下。堅持啊！哇，完全冇印象嘅表示啊，所以就係豆豆啊！本來一個都唔使説㗎。仲記得咁清楚。
邊個話一定要雪人？你冇標係影響成 team 人嘅喎。係嘅咩？係啊。因為教練係喺個標度落嗰個，佢可以跟係啊，跟人跑咯。跟人我跟到佢哋嘅速度就 O K 咯。其實佢係就嚟 B 加，但係佢成日都唔瞓覺。唔得一嚟喎。一嚟。係啊，唔得㗎，係啊，講過㗎啦。你係跑運動場，你一時時咯。但係跑運動場都係公眾時間跑係咪啊？係啊，跟住我發現跑步原來要打燈嘅喎。點樣打燈？喺運動場係啊，有好清晰㗎，打右燈，跟住你就要望咯，跟住先可以轉線咯。仆街！你考車牌未啊？因為我發現咧，科學園冇呢個文化，但係深井有一個文化係都係打燈，即係對面線，對面線打燈，佢會揚手。我有講過啊，有啊有，一定有，一定有啊！我唔記得。係應該戴住耳機聽唔到。佢譬如我而家同你迎面咁樣啦，我話俾你聽我跑呢邊啊，迎面我哋兩個喺度，我屌，叉叉係啊。佢係認得我咋？錯晒。我呢，但我琴日真係開心好多。我見到大家咁樣開始知，跟住床哥今日仲要教埋你喺邊度買到嗰條叉電線。誒買嘢嚟嘅。唔係床哥咩床哥嚇喺啟德搞錯咗，唔通入錯咗佢電話？喺你有冇買完先過嚟㗎嘛？床哥講㗎，啊，咦係喎嚇！你入錯咗電話。你認唔到床嗰度唔係嘢嘅。認到，冇咁誇張。床哥仲要教埋你邊度有專門店好啊，可以買。好唔似係佢嘅行為啊！係嘅咩？佢係教你唔理㗎，佢點會佢知呢啲嘢？跟住琴日佢係自己落街跑步喎。我真係覺得估唔到。 Oh my god！我搞呢件事嘅出發點就係咁啫嘛。除咗索嘢之外，我真心地相信你休息係應該做運動嘅。咁而我覺得佢係好似有咗種 energy 喺度。雖然呢排顧少咗佢啦，即係之前我一 one on one 貼心照顧佢啊嘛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多咗種 energy 咯。而嗰種 energy 係我覺得我成件事嘅初衷，除咗索嘢就係呢樣嘢咯。但係我而家我諗緊，我哋係咪要堅守冇女仔？邊個話要招個女仔翻嚟？跟住話工會嚟㗎，又唔係乸會。我聽日會請示床哥嘅，我哋係咪比賽只得攻冇乸？但係會長都好5時花6時變嘅，唔係吳兆軒，吳兆軒佢本身係 no 㗎，佢出會入會，佢都玩咗好耐啊嗰度，佢係想針對佢啊嘛。分唔到。我有打俾米爺嘅，你哋係咪唔錯嘅？哦，其實冇嘅，據我所知係冇嘅，但係唔知係想玩吳兆軒定係咩咯？正分我唔係啊！我有時分唔到咧，你哋有啲好似係 JFFT 之友咧，但係你哋又好似都分唔到，你哋係唔中意佢啊，定係中意佢？冇好難搞。冇呢件事，冇呢件事。又冇人會認真答我喎。係咁啊！永遠冇一個認真嘅答覆喎。佢就成日問米爺同床哥咁樣好唔好？咁樣好唔好？就咁又冇解釋啊！好啦，即係床哥咧，即係問佢好睇趙軒點？阿 Ted 咁啊，有咁樣有冇標啊？冇唔使。我都觀察咗一段時間。嗱，我係真少少嘅，你係真少少。我係唔使嘅，真係唔使嘅。佢哋嗰啲就有少少分唔到嘅。因為嗰次阿軒出席夠2次啦，我哋有潛規則㗎嘛，咁就嚟第3次，我就喺個 group 度問係咪佢可以加入啦咁樣，跟住唔開名啦，有3個剔咗 no，係3個剔。但係因為佢哋係剔完 no 剔埋 yes 㗎嘛，係唔係？好似有啊，個票數係一樣㗎，好似有人轉態嘅。跟住我就點啊？所以我後尾再請示床哥，我話係咪繼續唔俾吳兆軒入會？佢話俾啦咁樣，跟住又有踢，OK 嘅。但係吳兆軒係請咗食飯㗎啦，即係朱文呢啲其實朱文未入會嘅 ，Ernest 都未入會嘅，但係都請咗食飯，係即係請咗食飯唔等於你入會，所以呢個好清晰嘅呢個先係。但係嚟咗跑咧就要先請食飯，我都係抱住一個心態，我覺得易 Sir 係會想跑咯。佢話我跟佢尾喺強風吹拂啊嘛，收皮啦佢，話我游狗真係狗嚟啊，跟佢我有睇啊，撲你個街。屌你老味，易 Sir 翻係咪啊？所以我覺得佢有睇強風吹拂，佢應該對跑步有個熱誠。越嚟越靚仔梁朝，係咪佢以前冇做咁多運動？有佢啱啱頭先我見到有加速咯，跑咗30分鐘，做完 gym 添啊！做 gym 都知啊，瞓覺都知㗎嘛。因為我呢個 clipboard 我就會知道晒佢記錄嘅所有運動咯。瞓覺睇下先，琴日邊個瞓得最好咧？你哋帶錶瞓覺80幾分。我第一日有帶，跟住冇電啦，差唔多。琴晚瞓得最好係梁少，米師傅都係77分啫嘛。同呢個數字係同佢分唔開㗎喎，好親密喎，心啊！佢哋唔知㗎，得我睇到嘅。同埋阿比叔咯，比叔又係好俾心機。比叔會唔會跑比賽啊？會啊會啊。佢有冇 target？
K 咋，11分內跑10K 啊都係。係啊，到時我會好似扮發哥咁樣咧，按住佢。希望比叔可以回復全盛時期啊嘛。佢以前好 sharp 醒啊，所以有啲期望啊。同埋比叔應該會 keep 住嗰個進步嗰個 range 最大咯。你哋會唔會戒口㗎？唔會需唔需要戒口㗎，教練？我戒緊咯，我唔會一次過捉佢哋太多嘢，逐步嚟嘅。我先引咗佢哋入坑先。譬如頭嗰幾課咧係輕鬆到爆炸，我唔會俾一種得操埋佢、爆埋佢話咩，我唔會玩呢一招。最緊要佢哋享受。我最錯嘅就係成日俾呢兩條友上 B 教。我享受嘅，但係都上次跑完我食咗個焗豬扒飯，再食埋人哋個通粉，完全冇戒口，我肥咗添咯。我跑個步之後，我之前都係㗎，正常嘅。跑完唔戒口係一會肥咗㗎。因為你會想吸收多啲嘢。你有冇目標？我哋1年後係跑成點啊？我個目標就係如果阿慈完成到3月1號嘅全馬，而家佢嘅假想敵係阿慈如果完成到全馬3月1號，你哋全部人都要報全馬。如果阿慈完成到3月1號，即係馬拉松就不過如此啊！即係你哋就要去跑啦，我覺得。好大壓力啊！希望大完成唔到啊咁樣。阿慈今個月跑70幾 K 咋，你哋分分鐘跑得多過佢㗎啦。如果佢咁樣都完成咗全馬嘅話，你哋係要報㗎啦。但係完成唔使快喎。咁咪兩3馬完成咁唔使快㗎，係咪？係嘛？我太睇小阿慈，你憑咩咁講？你憑咩覺得我睇小佢啊？你會唔會太睇小我？幾好笑啊！呢唔係我冇睇小佢，我睇小馬拉松啫嘛。我冇話佢做唔到啊，我話佢做到，你哋要做啫個嘛。覺得做到。我本身我就諗住揸馬，如果佢報到咧，我就想報半馬，因為好想試下過一次隧道。因為10K 冇得玩隧道啊嗰啲。以我哋嘅訓練，如果持續訓練咧，其實半馬快慢問題啫，就唔會完成唔到嘅。即係就算你冇話好特登要去 train 個半馬，咁但係全馬就唔同講法，全馬就係要一個好充足嘅準備之下，先至唔會受傷，唔會咩嘅，就睇情況啦。我哋好快就知結果，我哋使唔需要跑馬拉松啦？我有同床哥講過啦，我話如果阿慈完成咗，我哋就跑馬拉松啦。嗰啲床哥哇，會長啊，會長師兄跑咗10K 先，跑咗10K 先。同埋我想讚一讚豪哥係比我想象中出席率啦、遲到問題啦，都係有遲過，但係其實真係好好啦。即係以豪哥嚟講咧，係進步咗90%㗎啦。係好多時冇瞓嚟咯。訓點搞咧？健康啊真係。其實係頭20分鐘好辛苦咯。所以咪冇乜進步咯，冇瞓好難進步。我都覺得冇乜進步。然後我每朝要跑步嘅起身，我都會鋪一個強風吹拂，因為我有一朝就係好唔想起身跑。我就喺個谷度就早晨咁，佢就會直接 call 強風吹拂。我第一次唔係嘅，我第一次就直接問點解要跑步。係，跟住我就覆咗4隻字強風吹拂，跟住我乜撚嘢？跟住上網 search，原來好多金句嘅，係有啲作用。咁點解我哋跑步你可以做到唔甩底嘅？有你喺度，真係。係咪有一種我唔俾你睇死？係，同埋有股壓力喺度，同埋你有時帶 B 組嘅話，我係唔會亂咁嚟噶嘛，有嗰股芒撚住。你今日咪話你驚我廢咗隻錶嘅，叉電線。如果唔係你講，其實我唔會即刻買。我聽日諗住唔帶錶嘅本身。我知你個人諗咩啊？我同你係有一種心靈上，今日寫嗰句嘢嘅時候，我因為喺谷度，因為佢咪抌撚咗條叉電線嘅。首先我已經覺得做乜撚啦，即係我琴日已經串咗一鑊㗎啦喺個谷度。阿水話不如夾錢當生日禮物，夾錢買翻條叉電線俾我。我話我唔得，你哋夾啦，我過唔到我個關，我覺得太戇鳩啦。邊有人買電子產品會抌撚咗個盒，唔 check 清楚啲零件？跟住今日我就講一句，我驚佢會有鳩佢廢棄嗰隻錶。我本身我唔係話驚嘅。我係覺得佢係，我覺得佢會有鳩佢，就咁擺埋一邊。係啦，我就唔好用覺得，我用我驚，我修改一下個字眼，即係唔好太過，我覺得睇死佢嘅。係啦，我覺得豪哥呢5年嚟咧都受得唔少啦，呢啲成日俾阿修喺度冷嘲熱諷嘅説話咧。而家講笑啫嘛。我覺得要減啲，咁我就話我驚，我就改咗字眼。咁結果呢句嘢就激到佢頭先立即去就立即去買翻條線啦。但係我都覺得唔得嘅，我唔可以好似嗰啲怪獸家，所以我都要學定點樣對待佢，等佢嘅成長可以友善一啲。我想講一個秘密咧，係其實我尋日係買咗一條嘅。嚇？但係我唔知去咗邊個。即係買完唔見咗又買，咁啊！但係我係覺得幾冇可能發生喎，即係俾8蚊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因為買完，然後我冇攞走。如果唔係，我冇可能。咪似係冇攞走咯咁樣。咁嗰啲職員都係加盟4世啲職員啦。咁佢哋其實 suppose 去做嗰間嘢都會有睇嗰啲鋪。今日又出鋪話我唔見到條揸電線，跟住佢哋就會望住。你明唔明啊？跟住所以我今日係去第2間買。
哦，即係你特登嚟荃灣買就係因為唔想俾嗰班人認我得。今朝係有 search，我不如去鴨寮街買啦，但係最後去唔切，咁我就諗住算啦，啲人用手機，但係俾佢激一激。我今日我話佢會唔會聽日冇錶㗎？係咪冇電啊？我話 B 組冇人帶喎，因為阿水咧錯撚晒啊嘛上堂，佢搞撚錯晒個課表啲嘢。咁我就本身諗住佢帶啊嘛，但係佢又冇電啊嘛。我驚佢由今日開始就隻錶就劈埋一邊唔撚用啦咁樣，跟住佢就原來係第二次。係第二次買啊！啊！呢個家長好難。但係如果你留咗喺嗰度嘅話，咁啲職員認得你，佢有機會俾翻你。啊！所以咧，你喺 Fast 出嗰個 po 咧，你係等啲有人聯絡你啊！佢有個人留 comment，跟住就話送翻條線俾你，跟住我嗰下咪即刻 like 咗嘅，因為我以為佢就係嗰個職員，我即刻 like 咗，等佢，我睇到啦，你 DM 我啦，我費事留，我個 like 係咁嘅意思，我費事我留言話，喂你聯絡我啦咁樣，費事俾咁多人知嗰陣時諗住，點解 like 完之後我發現佢應該唔係個職員，然後我取消咗個 like 啦。跟住佢出多個 po cap 圖話豪哥 like 完我取消啊，跟住我 like 翻，唔知咧，我都唔知我最後係有冇俾到錢買嗰條片。哇，可能佢今晚就會聯絡翻你啊！ send 10條俾你啊，係咯，幾手可以聯絡我唔怕多嘅呢啲叉電線，好係你會做嘅，但係我唔係想做嘅呢件事，好易買到，冇咁易買。即係如果 Type C 嗰啲咧，你啊，我係因為佢特別㗎嘛。係啊，好難教啊係。呢個小朋友好難教。都好嘅。你有個自覺喺度，有咩自覺？你即係佢好驚動到個家長啊！你會唔會咁㗎？因為我有時覺得你嗰種遲到啊，因為我係明你頭先你話24小時前要 NA， 咁跑步屌咁認真講咁有興趣嚟啫嘛。24小時前 NA 控制唔到喎呢啲嘢。係啊，我係完全明白係啊你會唔會有呢啲我冇喎，甩漏啊？你又唔係啊？真係冇，咁冇就算啦。唔係我都冇嗰隻錶，同埋啊係啊，又講你連隻錶都冇。你話我有嘅話，可能都有機會整唔到，但冇。你哋而家個作息係咪規律咗超多？因為跑步。我唔係㗎，即係我都夜瞓㗎。我以前就會夜瞓咗唔到，就會發現，即係夜瞓嘅後果。而家前係就係成日喺排到係啊，而家不過唔知點解我就係好有決心，就係嗰個體感嘅問題。阿修直頭係教練添啊嘛。我想啊，但係要下期咯，呢期撞咗啲時間。豪哥揾電話啊！我唔係揾下啲嘢。揾翻條線。驚條線又冇咗係嘛？喺度。咁咪睇下俾大家見識下。你哋講呢條啊？喺度。全部都唔係好關我事咯，即係我嘅心態。唔係㗎，唔係㗎，其實關㗎。你唔好成日當個世界唔關你事，呢個係你個性格。你成日當啲嘢唔關你事啊！你諗下，你去到你樓下車，你點會唔關你事咧？唔係咁係的，而且確係個工會一部分。你始創成員，你唔係一部分，你係始創成員。都係啦，冇權力你覺得？唔使有權力咯。但係你係一份子咯，你要當係決定又唔係你決定，唔係係決定，我係嘅會繼續俾床哥嘅係嘅。但係你係一份子 OK，你要 OK 知呢樣嘢。 OK，即係唔係你唔喺度就冇所謂。 OK，阿軒難講，但係你唔係。我舉個傲嬌例子，我都係同一般觀眾一樣，直播就未必睇，精華有時會立下，古天樂都係咁啫。你話 JFRT， 哇咩強制要幾啲人出席，跟住話我而家咧就諗住咧個出席率咧就只去2次就唔去1次，跟住我就諗住咧 keep 住喺50，咁我出席率咧就一直只會升啦，咁我就幾多次我又可以唔去啦。咁但係你啱啱你先講，其實你咪慢慢又開始中意跑步，但係你又要即刻講嗰啲咩出席率啊，我要控制住個出席率啊。我依家就係啊無啦強制我去跑步啊，即係呢啲就係傲嬌。唔係，我依家就係儲假咯，我心態，你明唔明啊？仲講喎，就係頭先話你中意。唔係，我開始中意跑步呢件事，但係你話限時限刻又要去咧，4堂我先可以走一次。我依家係儲假，我想夠啦。你中意啦，你中意。唔係呢個係有咁嘅部署嘅。唉，好啦，你講你中唔中意跑步？而家依家中意。係咯，就係咁啫嘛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但係就係儲假嗰樣嘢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出席率呢樣嘢對我嚟講係一個責任嚟㗎嘛。唔係啊，點解唔係啊？點解出席率係責任啊？因為就係好似翻學上堂咁樣。你想分翻開？係啦，即係如果我自己間唔時，我得閒喎，我落去跑下咁樣，我中意呢種感覺咯，就係會。唔緊要，我繼續用愛感化你。唔關我唔我事啊，同埋傲嬌呢樣嘢係佢第一個提出嚟㗎嘛，就屈你。嗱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嘅，因為我唔覺得自己傲嬌嘅。
做多啲運動，每年驗身，有咩病痛即刻睇醫生，盡量活下去，陪多1年得1年。你講起呢樣嘢呢，其實我想講我跑步之後嘅變化。而家我哋 JFRT 跑咗11堂，第一樣嘢我覺得我自己係健康咗嘅，我係冇比以前咁易攰嘅。第二樣嘢就係跑咗步之後，我自己覺得我係開心咗。跑咗步之後，我係冇病過嘅，有冇精神咗我都係有嘅。即係有陣時你話早起，甚至乎全日都唔使點特別瞓。其實我而家短期內嘅目標，因為我哋3月15號係報咗一個 Giga Sport， 我自己最想去做一樣嘢就係我第一次嘅10K， 我好想跑到60分之內。即係雖然呢段期間我係會 keep 住去練習嘅，我唔係話咩裸跑唔係成㗎。即係對我嚟講啦，如果我中意呢，我係會全程投入喺入面嘅。即係譬如跑步，你話我唔中意嘅，我係唔會去參加，冇人逼到我做。一開始我係好抗拒嘅，而第一堂之後我係覺得好攰，我全身肌肉好酸痛，成條上氣唔接下氣嘅。當我去到4、5堂，我越跑越順，跑完之後完全唔痛，完全唔使喘氣嘅情況下呢，慢慢跑步對我嚟講係一嚟對身體有益啦，二嚟我自己覺得跑得越嚟越好啊。某程度上係咪少少中意？我唔知我可唔可以咁講，但係我唔抗拒去參加跑步嘅訓練，我唔抗拒我自主嘅練習。即係有陣時就算我哋隻錶嘅課表冇呢，我自己都會喺海旁嗰度跑個5K 咁樣。所以某程度上我自己係開始享受跑步呢樣嘢嘅，追求跑步嘅成績對我嚟講係一啲短期嘅目標，係令到我係個人有動力咗嘅，對生活嗰個衝勁係強咗噶。我自己體會最深就係，或者咁講啦，跑完步之後我自我感覺係良好嘅，同埋我每次跑呢，我都唔會俾我自己跑得太盡，嗰個疲勞程度啦，每次跑我都係 keep 住3、4嘅啫，我亦都唔會俾我嘅心率太高，即係除非你話3月15號嘅跑步，我可能會疲勞到有8、9、10咁樣。但係如果你話平時嘅訓練呢，我都幾克制嘅，我唔會話去到好盡，即係我知道訓練嘅目的。我本身係一個短跑嘅人，我每一次短跑喺嗰10幾秒之內，我知道我係要去盡，跑完之後我要令到自己再冇晒任何嘅氣力，要去到好撚柒攰。但係長跑同我以往接觸嘅短跑世界係完全唔同嘅。你跑得好快咁又點呢？長跑係一個耐力賽嚟嘅，我哋唔係要你跑得幾快，係要你可以跑到幾長。其實長跑對我自己係有第二種嘅哲學喺入面嘅，因為我咁耐以嚟由細個中學參加學界又好，我都係跑100米、跑4×100米、跑200米，對我嚟講每一次我都要去盡，嗰10零20秒就係將所有嘅體力一次過爆發。而實際上長跑10K、半馬、全馬就係一個耐力嘅挑戰。你可能一開始跑得好快，但係你後面冇力係冇撚用，因為米老師呢，佢每一次佢都係咁閪冧無腦式咁跑啊。其實某程度上我係唔知道點解佢要咁做啊，因為我哋嘅訓練其實我好清楚，我哋唔係 show off 緊自己，亦都唔係跑到個人幾盡，或者係甚至乎跑完之後嗰種完全係冇撚晒力嗰種脫水嘅感覺。而一個過程度，我每次個時間開始縮短，嗰個耐力、嗰個意志力嘅提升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深刻嘅體會，係成長緊嘅。有一種全新對我嚟講哲學就係呢一下爆到盡係幾型嘅，短途係跑得好快，但係咁又點呢？喺長跑入面我哋係要平均嘅，甚至乎係要有少少留前鬥後嘅。你前面爆足俾多咗，你後面係會冇力嘅，但係反而你前面留少少，你後面係會越跑越有嘅。而實際上好多時候我哋就係會一開始就去盡咗，後面就冇力。點解我哋唔可以學識一開始可能平凡少少，穩陣少少，去到後面開始跑順咗條氣，啲肌肉 warm up 咗，越跑越快，6分鐘 pacing，慢慢5分30，5分鐘，係對我嚟講好開心。有啲咩唔開心啊？有啲咩情況？好多時候會話建議跑步啊嘛。其實建議跑步唔係一個笑話，唔係一個鳩噏，唔係一個 hea 你嘅一個講法，而實際上跑步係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嘅。你心情唔好，你可以去跑步；你想減肥，你可以去跑步。有啲咩諗唔通，你可以去跑步。好多唔同嘅奇難雜症諗唔通，做唔到，棘撚住，咪建議跑步咯。喺跑步嘅過程，可能諗通咗，可能諗通唔到，但係你個身體起碼釋放咗啲能量，起碼令到你可能跑完之後有覺好瞓。而實際上跑步唔係淨係跑步咁簡單。呢個就係我喺呢放大假嘅1個月以嚟參加咗悠久老師嘅11堂系統性嘅訓練而得出嚟嘅一個結論。而實際上呢啲良好嘅嗜好做咗嘅時候，又可以吸引到更多人去做呢啲良好嘅嗜好，係好噶。生命影響生命啊嘛。原來
來見到你哋跑步係咁開心嘅，原來跑都可以咁好玩嘅。我哋而家 JFRT 嘅工會都越嚟越大㗎，每一次都有越嚟越多人去一齊跑步。雖然我哋係好強嘅階級觀念，完全係行緊官僚主義㗎啦，我哋講到明，但係冇辦法㗎。跑得快就係 A 組，跑得慢就係 C 組。我哋全部人跑同一個速度係唔科學㗎，亦都係冇效率㗎。因材施教，每個人喺嗰一個時候佢可能跑緊 C， 可能跑緊 B， 但係每個人個起步點都係會唔同，呢個係無可否認，亦都係改變唔到嘅事實。但係我由 B 組升做 B 加，悠久老師同我講喺接下來嘅2-3堂入面，我好大機會可以係升翻上去 A 組。喺呢一刻你係 B 組，唔代表你永遠都係 B 組啊！喺呢一刻你做緊傻散最基層，但係總有一日你係會上到去幹部，上到去管理層，上到去 CEO， 上到去做領跑嗰一個。你嘅起步點唔同，唔代表你接下來嗰個點就係喺嗰度。嗰個點喺邊度？一開始可能定咗，但係之後個點喺邊度係你去決定嘅。跑得越多，我唔可能話咩你接下來幾多堂你會升到咩組。其實每一次嘅鍛鍊，我哋都係進步緊、提升緊。我哋唔需要去自負，覺得比人差。跑步、長跑呢一樣嘢，本來就係個人嘅一個挑戰，唔使同人鬥。跑步呢樣嘢換嚟嘅健康、換嚟嘅耐力、換嚟嘅意志力，從來都係為咗你自己嘅。你同人鬥，同咩人鬥啫？就算喺我哋嗰組 A 組，最多咪跑55、56，喺全香港、全世界嚟講，完全係唔撚入流㗎。我哋 JFRT 全撚部屌你業餘級數，你話最撚勁嗰啲，根本喺全港性都係廢柴。人哋係講緊跑26分、27分，屌你老母，你連人哋一半你都做唔撚到，你同咩人鬥啫？你喺入面跑幾撚咁快，有閪用啊！就算唔好講55、56分啦，就算你跑到45、6分，你都係唔撚入流㗎。我哋都係業餘唔專業，但係我哋都係一紮努力練緊跑嘅人。我哋冇可能去到世界級，去到人哋跑26分，去到幾撚勁，去到奧運金牌，甚至乎去到香港區嘅代表都冇可能。人哋由細跑到大，嗰個心肺、嗰個肌肉、嗰個姿勢、嗰個耐力，唔係話呢1-2年我哋可以做到點，但係至少我哋呢1-2年以嚟，我哋可以強壯我哋嘅身體，我哋可以令到我本來做唔到嘅嘢，我哋可以慢慢做到。呢一樣嘢已經係成功咗啦。本來10K 對我嚟講係遙不可及嘅，本來半馬嚟講係遙不可及，本來全馬嚟講係遙不可及。但係如果我哋 JFRT 呢一紮騎呢怪，呢一紮本來都唔係啲咩運動嘅精英，冇乜運動嘅天賦，唔係跑開長跑嘅人，如果你係可以呢1年內 keep 住耐，我相信出年我哋係有能力一齊跑全馬。我哋唔係追求啲乜嘢，我哋唔係話要10幾多小時，呢樣嘢從來對我哋嚟講係冇意思嘅。如果完成到，其實都好撚犀利。只要某程度上成班人共同努力嘅情況下，我哋可以完成到一啲嘢，一齊成長，一齊進步，由 C 組升到 C 加，升到 B 加，慢慢越跑越快，越跑越順，甚至乎到最後我哋可以一齊完成到全馬40X 公里，已經好足夠。我唔係話咩鼓勵大家傳銷大家跑步乜，純粹我係想同大家講，參加咗跑步計劃以嚟，我自己有一個咁嘅體會啫。每個人都唔同嘅，每個人可能話喂，屌你老母，跑長跑好撚攰，我唔中意，好傷膝頭，唔緊要嘅，即係呢啲全部都係量力而為咯。如果你覺得 work 嘅，你就去做；你中意嘅，你覺得有用嘅，你就去做。如果你覺得唔 work 嘅，我哋就唔做，就揾第二樣嘢做，就係咁簡單。唔係所有嘢都可以套用到喺每一個人度。我哋咪慢慢試下，我哋咪慢慢去摸索下。唔試我點知啫？我本來都好憎跑步，到一開始我覺得長跑好戇鳩，一個係咁跑成粒鐘係咁跑，做乜呢？但係其實好多嘢人生本來都係冇乜意義嘅。實際上人生好多嘢都係好徒勞無功，實際上好多嘢都係做完得個吉。刺激係佔我哋人生嘅好少部分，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呢啲沉悶、呢啲磨練，當你體會到刺激嘅時候，你先會更加刺激，先會更加開心。